有冇曾經買過啲天幕或者型佢送俾你嘅營釘，又重又長，總之就唔啱你心水啦，擺咗喺度都唔知有咩用好，好似呢個咁，連個袋都未拆啊！咁就啱啦，我哋係時候換下新嘅營釘啦。而家我哋有個一換一營釘計劃，換俾你嘅唔再係啲咁重嘅營釘，而係對個環境好好嘅竹釘。咁咧佢有4隻顏色，呢支係全天然嘅竹釘。我哋打釘嘅時候要45度角，如果新手唔係好識得準確拿捏嘅時候，睇翻呢度，跟住呢條車線落去就可以噶啦。我哋跟住呢個標誌就知道自己打得有幾深啦，越深嘅話就會越穩陣。既然露營嘅大家咧都一定愛護呢個環境嘅，有時候去到露營場咧，見到有啲釘喺度咧，大家可能好大力都掹唔到佢出嚟咧，就會見到佢擺咗喺嗰度。咁其實對個環境係唔好嘅。打過呢一支釘就唔使驚啦，我係100%由竹製成，就算你留低咗喺個營地度，都可以自己分解。而呢個一換一營釘計劃咧，除咗我頭先提及到你冇用過嘅釘之外咧，如果你去露營，用咗一啲可能會變彎咗嘅釘啦，已經生晒鏽嘅釘啦，甚至你去露營場嗰度見到地下有啲釘，你都可以執翻嚟。只要有一支釘咧，我哋就可以同你換翻一支嘅竹釘噶啦。我哋回收咗翻嚟嘅釘咧，都會拎去重新整成一啲扣，可以再送俾其他人用噶。大家快啲翻屋企望下有冇啲要已經變咗形嘅營釘，同埋喺下邊踢埋你哋嘅朋友一齊去揾下，一齊過嚟換翻一啲又輕又環保嘅竹釘啦。